你揾我有咩事？我哋之間已經冇乜嘢可以再傾。我哋冇嘢好傾啫，但係兩個啞人喺埋一齊可以合作嘅。到咗呢個時候，點解你仲要同馮天耀賣命？哼！咁聶大頭，佢同馮生咪咁上下？而家個馮敬堯同埋聶仁王，一個係天，一個係地。力，如果你仲想喺上海玩落去嘅，就要幫我一個忙。幫你咩忙？俾個機會我殺馮敬堯，我唔可以再等，等落去我會癲。你唔怕我出賣你？我只係想聽你一句說話，肯定嗎？好，我答應你。不過我有一個條件。今日嘅丁力喺上海都算得有頭有面，要得人信服，一個意見唔能夠唔顧。機會我同你揾，但係結果係點，就各安天命。好，我哋一言為定。啊，馮生，你馮生，一切嘅嘢都準備好，隨時都可以。等多一陣添。係，馮生。阿力啊，晴晴究竟因咩事仲未嚟？可能見到朋友傾多兩句啫，我諗就到。喂，天香樓，哦，唔該你等等啊，邊位李長生？喂，我係嚇？哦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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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哦，我即刻翻嚟噶啦。洪生啊，我屋企打電話嚟話我細佬有急症入咗醫院喎，我好啦好啦，你走先啦。哦。阿爹，阿講係，你哋幾個喺門口守住，我有事同阿力商量。
知道，馮生。葉人龍真係咁絕？呢個消息係邊個講俾你聽？係我。文哥，你出賣我，文哥，對唔住，我只係答應同你揾機會，但係結果係點，就各安天命。抌低支槍。阿力，開槍殺咗佢！馮生，阿力，你同文哥嘅恩恩怨怨，遲早都要解決嘅。你係我姐，我點都唔會虧待你。文哥，你答應過我，你哋一定公平解決。我絕對唔會偏幫一邊。馮生，你都一樣。而家我俾你哋一個公平解決辦法，機會絕對均等。為咗公平起見，我哋擇敗樣，治馮敬堯，公許文強。馮敬，呢粒子彈就屬於你。文強，阿力。
你哋可以殺咗我哋，不過馮敬堯已經死咗，唔通一個死人都值得你哋為佢賣命？仲有，你估文哥同我嘅人會唔會就咁放過你哋？文哥同馮生嘅事，邊個唔知？呢啲只不過係佢哋嘅恩怨啫，你哋仲何必？冰生，你嘅意思即係就咁算數？以後你哋就係我丁力嘅人，馮敬堯俾嗰啲薪水你哋，我加倍。